嗱，我哋呢度係中意街，大約早上嘅11點鐘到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早上11點睇個環境咯喎。嗱，咁考合併試嘅同學咧，咁一開始咧係會泊位先嘅。咁一路落咧，記住呢段路咧，嗱，其實咧又唔好話即係雖然又要泊位係咪啊？又唔好太慢到咧唔過10，你留意我車速咧都10幾咁流落去啦。唔好話哇拖到好慢咁，第一考官覺得感覺冇乜信心啊，係咪啊？咁嗱，譬如個考官講話泊4個位啦，你咪開始收翻慢啲，咁啊開始啦。泊位前點啊？打個左燈嗱，呢個左燈有意思嘅，即係話俾後邊啲車聽，我要停埋呢邊泊位啦，唔好唔打燈喎。如果後邊有車跟住就有啲尷尬啦。嗱，而家你望住左邊個疏筒啦，而家咪過晒啦。跟住嗱，咁啊可以拉手仔啦，可以壓波啦。嗱，及住後邊有冇車跟住啦？冇車就開始褪後喎。我而家褪後嗰下咧就用翻我平時教你嘅方法啦。咁我哋泊位就首先我哋會一見到碌棍咧，就會我建議踩停嘅車先，咁啊費事過龍啊嘛。扭軚嗰下盡量鬆開個壁啦，等架車唔好死軚啦。就停一停啦。咁啊，如果後邊有位就褪啦，冇位就泊完位就手仔啦 keyboard， 同埋同考官講話泊完啦唔該，咁正常考官落車望一望啦。嗱，冇乜特別咧，就我哋考官上翻車開始啦，入 D 波啦，打右燈。嗱，記住呢度咧唔可以就咁一下扭出去咯，因為真係右邊有車衝落嚟。咁我哋扭出去嗰時點啊？望一望慢點先，望完慢點咧先慢慢騰出嚟 ，OK？ 跟住觀察鏡有冇車衝嚟，如果有車衝嚟就唔好出住咯。好啦，我哋大約車頭過咗碌棍啦，一過碌棍咧就開始回咯，同埋撳實個壁，唔好俾衝過對面先，撳住個壁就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嗱，而家呢度泊完位啦，我哋開始出發啦。嗱，咁首先我哋呢度轉右先嘅，盡量將個車咧擺喺中間位置啦，唔好偏得太右或者唔好偏得太左啦，都係保持直軚嘅。而家望下左邊冇車啦，右邊冇人啦，一出少少就扭咯喎。嗱，唔好放開個壁，輕輕印住個壁，唔好俾得太快。咁你轉完彎啦，架車直晒啦，先開始俾啲油，咁就穩陣啲。因為太快咧，我驚你回軚回唔切啦，會匿埋啲電單車度咯。咁啊，我哋出到嚟啦，嗱，暢通啦，你咪快翻啲咯。咁呢架過翻20好啲啦。雖然今日落雨，條路有啲濕滑，但我哋車速唔會太快嘅都。咁20幾呢30啲車速都好正常嘅。嗱，咁正常而家係大約早上嘅11點啦，平日。咁我哋睇下我陣間試下行細圈嗰個，睇下個環境係點樣先。嗱，首先我哋一開始一路會直落到底就轉右嘅，大圈細圈都好啦，一落到底就會轉右先嘅。嗱，前方有黃格仔啦，有斑馬線啦。嗱，留意呢架車會衝出嚟啦，佢唔衝出嚟，我哋唔需要話特登讓嘅。OK， 嗱，而家斑馬線前收慢啦，做好停車準備啦。嗱，一般斑馬線前我哋唔好就咁衝過去啊，收慢觀察，咁有人就停，冇人就定速駛過，唔好加速。嗱，咁一開始一定係轉右先嘅。嗱，首先我哋係會喺白線前停低睇清楚有冇車啦。嗱，出呢個路口都要小心啊，因為咧兩邊都會有車嘅。嗱，我哋喺白線前停一停啦。嗱，如果你睇唔到右邊咧，可能停得唔夠前，先再壓前少少啦。嗱，我哋觀察數住啲車啦。而家嗱，左邊暫時冇啦，右邊都冇啦。再望多次，冇就出啦。嗱，陣間自己睇清楚啦喎，出少少就扭啦，扭到出嚟就收翻慢少少。出嗰下要俾啲油啊，要唔係嘅，盡量出嗰下要爽啲、果斷啲，一出就要出噶啦。嗱，如果呢度巴士站啊，有巴士上落客，咪唔好爬下頭啦，跟佢後邊算啦。因為呢度比較窄，又有對頭車，同埋巴士上落客都跟佢啦。嗱，前方有障礙物，我哋望遠啲，早啲做嘢啦，望盲點啦。嗱，咁開頭啲腳仔咧比較闊啲㗎。你見我唔需要借線嘅，咁啊，暫時唔使太驚對頭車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就窄翻啲咯喎，最好望多次有盲點，輕輕借多少少右邊啦，因為呢度窄翻啲，所以有機會要借多少少右邊望盲點係啦。好，有借有還啦，望翻左盲點。嗱，雖然我望左邊盲點，但係咧我扭緊個右彎，咁啊基本上唔使攞左軚都得嘅。嗱，咁呢度到時考牌主任試話轉右啦，咁啊係咪都 cut 右線先啦？望盲點 cut 右線，好啦。嗱，如果轉右就我哋打定右燈啦。第一，我哋留意個待口位會唔會有車塞住啦？冇，我哋會入待口位啦。嗱，我而家箭嘴燈着咗係咪啊？嗱，如果轉咗黃燈紅燈點啊？照佢啦，係啦，呢度照佢得噶啦。因為我哋綠燈出咗就唔好停啦。好啦，而家係話早上嘅11點鐘已經開始好多車啦，因為今日落雨啊，更加咧多車入嚟會接啲小朋友啦。對面車想出嚟係咪？可能要俾佢啦。嗱，咁如果出咗你咪俾佢咯，因為佢壓咗頭出嚟，俾翻個位人哋過咯，咁啦。所以呢啲要執翻啦。你見到壓咗出嚟，
咁就俾佢啦，係 OK 嘅嗱。而家你見到最有個尷尬就對面好多死車，係小心咧，對面啲車會壓過嚟。咁如果你見到壓晒過嚟，飛咗過嚟咧，我哋可能要停一停俾佢啦。當然啦，如果我哋繼續行咧，佢唔敢壓過嚟咧，我哋就招佢咯，唔使特登停低俾佢喎，除非佢已經壓咗過嚟啦。好，我哋呢邊先有死車啦，同埋打右燈啦，回頭望右啦，借啦，跟住借咗出之後咧，要盡量收翻直架車，唔好由得佢掉晒去右邊喎，如果唔係變咗逆線嘅喎。好啦，慢慢過晒佢啦，對頭冇車，安全嘅。好，還翻左邊啦，回頭望左啦。咁都有啲死車玩下，不過就唔算話太多嘅。咁而家我哋轉右啦，嗱，轉呢個右彎咧，盡量咧我哋都係攞正中間少少啦，保持直軚先。我盡量咧建議學生咧扭翻喺右邊線嘅。咁原因咧，因為好多時左邊都泊晒車嘅。咁我哋咧嗱，你見到有車盡量都唔好喐啦。咁我當見到有車嚟緊，我唔好喐住。因為咧，你哋轉出去比較慢啊，所以咧就我驚你會影響佢影響到佢，就所以唔出住咯。嗱，而家我哋等佢再及住啦，都有啦，繼續等。嗱，順便望埋右邊會唔會有好多車塞住啊？或者對係啦，有冇多唔多黃格仔有冇位啊？咁樣咯，一出少少，好啦，唔好理咁多，一出少少就扭進右。嗱，跟住個 brake 撳實啲啊，唔好俾佢飛到出去啦。我一路撳住個 brake，一路回睇都撳住個 brake，咁啊。轉完彎啊，直晒先開始俾翻少少油咯。嗱，跟住觀察斑馬線有冇人過馬路啦。有我哋做個停車啦。好，停車俾人過啦。停咗都好啦，斑馬線最好停咗俾人過咧，擺埋手掣係啦，冇錯。咁而家我哋唔好淨係望住啲人喎，望埋有冇車爬頭啊，望下後邊有冇車跟住啊，有個預算後邊有冇咩車。好，安全放鏡，好開車。嗱，而家我哋因為左邊線有死車啦，我哋過晒啲死車先 cut 翻左線嘅。喺加茂村街出翻嚟咧，就一定係轉左噶啦。嗱，首先我哋望一望左盲點啦，好 cut 左線係啦。嗱，咁轉呢個彎咧，最好轉彎前咧扭少少左軚先，個彎會轉得靚啲嘅。停定望一望，係啦，左邊望一望有冇車頂住，冇入出啦。我斑馬線前又要慢駛觀察。嗱，如果入咗安全島就當減開一半計噶，就可以去得噶啦。嗱，你而家暢通翻到點啊？又俾翻啲車速，唔好全程太立啦。因為見有機會快翻啲，就俾啲信心自己，俾啲信心考官，咁你覺得都係有信心揸車嘅。嗱，咁啊繼續咯。條路暢通嘅，咪一路2、35過翻 OK 噶啦。有人睇下有冇行出嚟，如果冇行出嚟，我哋因為唔係斑馬線啦，唔使特登停低讓人過嘅。小心電單車啦，頭先。如果佢真係衝出嚟，就要可能要停嘅。咁最後呢度轉咗就翻考試中心啦。首先打個左燈先啦。我哋轉翻入去之前收慢啲啦。跟住咧攞正中間先。好啦，跟住咧要轉右啦。咁我哋 cut 右先啦，打燈望慢啲。多數都 cut 唔晒啦，因為右邊有啲障礙物。嗰嚿嘢走咗咁快啊！不過仲有架車度，咁即係你過埋呢架車咧，就好回頭望右去晒右邊線。嗱，個右燈如果熄咗咧，盡量拍翻着佢，因為你要話俾人聽你轉右啦。而家你盡量攞直啲架車先，咁到時喺呢度咧慢慢去到中間分隔線度啦，就扭差唔多啦。都唔好快啊！轉到一半先慢慢俾啲油啦，咁就回軚都唔好俾太多油啦。我哋唔好壓咗隔離線。咁到時呢度會做個斜路停車啦。咁首先停車前打個左燈啦。咁盡量唔好一轉彎就停落，前少少，揾個地方俾自己適當嘅望望鏡。好，停車。好，跟住手掣。好，跟住等下排主任試開車啦，打右燈啦。望鏡啦，望埋盲點乜咗就望埋盲點就開車。咁最後咪上到頂做個掉頭咯。我做埋個掉頭先。咁陣間都係啦。呢度咧，小心呢度咧，係咪有個角突出嚟啊？記住要跟住個彎去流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揩埋個膊就慘啦。同埋咧呢度掉頭之前咧，唔好太過貪心，壓得太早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未掉頭撞膊又係死啦。即係咁樣其實已經 OK 啦。我當喺度掉頭啦。嗱，首先打個右燈啦，跟住我哋第一手軚攞轉右軚。嗱，記住俾少少油先喐下車，因為呢度上斜，所以要俾少少油啦。去到一半咧，差唔多落斜咧，就印翻個壁，及住嗰個鏡啦，接近就回啦，見到就停啦，軚就得噶啦。好，褪後翻個波，左燈。嗱，呢個褪後留意後邊有冇人啊？望下左右啦，好，捉少少，鬆開逼少少就即刻留啦。車慢太快啦，咁留意右邊
掂到膊就停啦。第三套題入 D 波打右燈，望一望好安全，即刻攞鏡度睇啦，搞掂。咁當掉頭嗰下咧，咁考牌主任會示意你話好啦，你停埋一邊啦。咁你就聽考牌主任個指示啦。咁啊停埋一邊，可以打左燈都得嘅，會靚啲。咁啊停入少少，咁啊 OK。咁考牌主任好考完啦，同學可以考試完畢啦。咁啊手掣 P 波，記住要熄匙喎。OK。咁啊完成咗啦。OK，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